話明大年初一嚟馬來西亞，梗係要拉隊睇媽媽又要嫁啦。Jaco，去睇咩啊？你睇咩啊？睇咩戲？一出来就飘到进门口了。耶！媽媽又要嫁。佢哋好多人第一次睇，所以今次就拉大隊入戲院。年初一梗係要睇賀歲電影啦。你哋睇咗未？未睇快啲買飛睇啦！嗱，我真係支持賀歲電影啊！耶！話明大年初一嚟馬來西亞，梗係要拉隊睇媽媽又要嫁啦。Jaco，去睇咩啊？你睇咩啊？睇咩戲？一出来就飘到进门口了。耶！媽媽又要嫁。佢哋好多人第一次睇，所以今次就拉大隊入戲院。年初一梗係要睇賀歲電影啦。你哋睇咗未？未睇快啲買飛睇啦！嗱，我真係支持賀歲電影啊！耶！